听众朋友，大家好，下晝3:36，歡迎大家準時收看《福氣來了》，我係劉慧珍。今日來到8日，好空氣來報道單元，同大家共下來關心到咧空氣嘅話題咧吼。因聽到咧個科技見來見進步，咧生活啦，我們見來見呢片唔過啊。另外一方面咯，有真多嘅咧個騙局發生嘅咧個記錄，又係見來見後生咧吼。從因今日來講到咧網辦普遍變，咧本來係人老咧，有些咧佢咪有啲視力退化嘅問題，唔過啊，咧下速度嘅人啊，所以來後生人咪見來見到咧，講到咧為大家有想到講，來了解乜嘅按照網辦普遍變網絡，夾來小解今日嘅醫生咯，黃連醫生好。主持人好，各位鄉親朋友大家好，今日東方喜來到你福氣來了，呢個節目。希望你大家鄉親朋友有當獎嘅木主，看到有當講，最好身體健康木主獎。係啊，講到有一個好嘅事例啦，咁做得看到一樣嘅世界咧，嗬。好，講到有一樣嗬，可能我頭先又提到嘅一個網辦普遍變嗬，有一度嘅朋友佢都冇固定去檢查木主，喺木主知道有乖乖啊，咁樣嘅嗬，亦係有權勢嘛，嘅爭冇去一個驗科啦，亦係講去配木鏡入到嗬，其他嘅時節衝入。做還是要去固定嘅檢查啊，做得先來問下哦，就係有乜嘅即係講必要嘅時間來固定做一下木主嘅詳細檢查嘛。木主嘅檢查，一般嚟講，係成年咧，你6歲、3歲係看視力嘅檢查，係到平常後生人20-30歲，大部分冇乜嘅問題，反正要去近視較厲害。可能要做近視檢查，到40歲以後，可能是1年做一擺眼壓，你講青光眼嘅檢查。到50-60歲以後，可能主要是胖內障、黃斑部偏變嘅檢查。哦，故所也正正係頭先講到顏色油咧嗬，呀黃斑部偏變唔好話到切架嗬嘅木主啊嗬，可能上班下看唔清楚就唔怕哦，因為木主係兩類木主嘛，嗬，佢一片清楚嘅時間，就會用嘅片來看；一片唔清楚，佢可能就較唔會用到嚟啦，嗬。故所一個檢查哦係有必要嘅哦，醫生就講到，鄉親朋友都愛記起來嗬。一行係上話，鄉親朋友可能咩當上講，平時其實都冇按了解木主，尤其木主按用細類啊，嗬。你講所以來都一器官當中啊，真是咩十分嘅重要啊，看唔到嘅都當麻煩咧，嗬。喺講木主按用面起來去行路吃看下咧，嘅食材都當辛苦咧，嗬。做嚟老太家收記下人嘅規則嘅木主啊，學佢嘅腳錯上落係樣嘅。好，做嚟你看呢位一隻模型嗬，普通你看得到嘅木主，最末背看起來是你講角膜，所以以前從啲人講角膜炎是你呢隻黑眼球呢隻萎縮，你講角膜。底背有陣時你下熱天有到人你講聽我講黃斑部偏變，是較老人家較多。你當到人你下夏天個眼水慢慢的油以後，乾眼症咪從到你角膜嘅萎縮。個底背你係了解講你木主嘅問題。看你解剖圖是看得懂清楚，個底背角膜底背，個看到你會你講前方是普通你講青光眼嘅萎縮。哦，青光眼到青光眼咩愛檢查？眼壓較高啲哦，是你的萎縮在，你嘅萎縮。過來瞳孔是你講黑眼球底背，像有陣時放大，有陣時變細，你瞳孔。調節你個光纖，個底背你會你講水晶體，是晶體是講你胖內障，是你個晶體嘅萎縮，是變混濁，你講胖內障。個底背按到嘅木主前，你講玻璃體，玻璃體最多乜嘅呢？你係睇家人講飛蚊症，從門內背後，是你玻璃體嘅萎縮。個看底背，你看到當到血管嘅萎縮，是你講嘅網膜，視網膜嘅萎縮。視網膜嘅萎縮最要緊係就你見唔主持人特別講黃斑部嘅偏變是你個黃斑當細，你講按細實2.5公分，按細實2.5公分黃斑係最要緊，你看。東西嘅萎縮是規則網膜有當到血管，黃斑到你神經接到你就
神经里位是视神经，视神经是两度一定个太脑，所以一张看得到东西，第讲看到某个东西，第不会有买个问题，所以规张目珠你看得到，你就解剖图是第讲目珠因为按到嘅一個動搖嘅一個交錯啊，嚇，古所都得看得到，唔過咧，嗬，一個木珠對一個對最頭前用廣告戲啊，嗬，真正咧，嗬，而家一個針頭啊，嗬，咩係要呢？我唔會笑啊，嗬，可以好好嚟照顧咧，嗬，喺個冇照顧好都懂麻煩。古所應講到一個黃斑部病變，算係一個認識太人較會要嘅一隻針頭之一咯，也係之一天天咯，頭先係要提到要一個2-3種嘛，嗬，都係應講到差唔多40-50歲起始做我嚟檢查木珠，一到長光眼，再過來就係你嘅一個黃斑部病變，嗬，一到個胖內臟，一到全部都係認識太嘅較會要嘅黑道嘅，用咩頭先我提到嘅嗬，後生化。我見到後生嘅情形咧，也係誒頭先講到熱天時節嗬，一個貢獻啊，也係讓一個原因來產生咧。黃斑部病變主要你講退化年歲係有到嘅最多嗬。係咩要會永久嘅？咩做得按講？你底下提到講黃斑部病變主要攞紫外線，紫外線一條向辣，一條只要到向久嘅關係，所以你。年歲越多，可能第5倍活動較多嘅時間，是係有可能得到。第一下係唔係用品因為係越來越年輕化，主要是你係後生人，動到讀書讀中到，電腦看聽到，手機講聽到，你就全部有影響。你紫外線、然後藍光、藍色嘅光線會影響到黃斑部嘅病變。係按樣型咯，古所一個光線來講，就係影響到一個黃斑部病變，算係最主要嘅原因之一啦。紫外線啊，第八度啊，嗬，你連木珠來講，上班下真實啦，你推摩背廿一天時，也講起實體嘅時節也係用嘅嗬。上班下就講我戴護目鏡來保護你嘅木珠嗬。一時節你講對後生意思啊，嗬。就愛開始從嘅保護木珠啊，嗬，用嘅保護當做嘅減慢也退化嘅情形。後生開始最要緊嘅嗬，你最要緊是冇本圈絲聽多，啲退化你圈絲聽厲害，主要是圈絲越多，你講木珠本來是圓圓，變它長了以後，其實變動破，動破以後是動到。網膜剝離，網膜剝離黃斑咪會有出現嘅現象，所以過度圈絲是有呢種嘅問題。聽一點是你正經打電腦，搞手機，正經唔好啲搞時間長久，大概時間做唔得長久，長久以後佢規則冇做嘅藍光，然後 LED 是會影響到你黃斑，係5倍。了嘅時間，抽水啦，也係講去爬山啦，呢條室溫動態嘅時間，一天要注意戴太陽眼鏡，保護一下，係營養咪重要嘅。滋養嘅部分咯，應該身體有食東西食落去啊，嗬，都經過人家身體規則嘅一個我太。液化學工廠嚟講啊，嗬，嚟做依個，你講轉換過後就變做人身體各界器官各方面需要嘅一個營養嚟嘅嗬。從人嘅木珠嚟講哦，木珠嘅需要嘅營養成分嚟講，最好人做啲適當嘅物價啊嚟做保養咧。食材嚟講，我希望你相信朋友，主要嘅是物價都可以食。真係。反正身體，比如講有糖尿病，像你同甜嘅種就是按到。鹹嘅都唔是按到，油嘅冇是按到。你講少油、少甜、少鹽，最重要緊強脆高脂質越多越好。其實最要緊嘅保養，但係你就慢慢嚟講，呢種嘅水果，呢種嘅強脆對人哋木珠下好。木珠對佢嘅後生個講用嘅色啦，嗬。好，再講落嚟上，應講到有黃斑部，頭先用講到啊，嗬，當然都係都應一個木珠嘅一個想講下後背入面嘛，嗬，即係都視網膜嘅損傷。
好，也做係 Andy 嘅黃斑部嘅部分咧哦，嗬。實際啦，嗬，係因為頭先講到近視，嗬，係嚴重咪會影響到一個視網膜嘅問題來講，咪會影響到人哋黃斑部嘛？喂，視網膜是人哋看，因為規啲目睭我背裡是像人哋照相嘅底片咁樣。即翕相嘅時節，人嘅大片啦，嗬，面板咁樣。是人哋講視網膜，嗬。嗰啲種嘅網膜嘅萎縮，嗬，後生人最多嘅，佢底下看得到嘅是高度近視，高度近視嘅視網膜嘅片片，最多是講網膜變越來越薄，哦，咁嘅問題，哦，後生到高體以後，年歲大，是像糖尿病，又係高血壓，哦，呢條全部會影響到視網膜，網膜人講地會動到血管。血管是係講，你咩有糖尿病，咩有高血壓，咩有你動脈硬化、硬化嘅，呢條血管全部會影響到，一影響到，網膜是看得到，呢條嘅變化係。哦，估數啊，嗬，影響到嘅時間對啊視網膜來講，就做得看得到佢嘅變化。唔過真實咧，嗬，有時間我都想，一般都難去看出佢嘅變化，錯冇嗬？都係自家本身去看嘅時間，去感受嘅時間，爭啲講，眼目做嘅視力啦，一係講影像嘅看起來就朦朦唔清楚嘛，嗬。誒，係講去做一個檢查，又喺各方面啦，嗬。聽說有一個固定嘅檢查方法啦，韓國呢，黃斑部片變哦，佢係咩傾向要分一個種類啦，嗬。誒，日到我想，真實咯，就含有一度嘅內容做得來啦，以後請朋友來講到咯，食到入邊啊，嗬，真係歇困下聊下來。